大家早晨啦，咁其實都唔係早晨啦，而家已經接近晏晝3點。咁其實本身我係諗住2點出發啦，咁但係有各種原因啦，咁就係啦，就搞到而家先出發嘅。咁我本身仲有諗住係喺出邊開場嘅，但係我發覺而家嘅太陽太曬，咁所以就嗱嗱聲翻喺自己房度錄完個開場白之後再開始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去一個都算係 city 嘅側邊啦，咁我其實今日主要嘅目標都係想散下心啦，係啦，因為各種嘅一大堆嘅又唔係傷心事嘅，但係總之就煩躁嘅事啦，咁所以就想喺 city 度 city walk 一下嘅，但係又其實唔係 exactly 好 city 啦，咁就係啦，我哋等陣就揭曉啦，咁就係啦，目的地再見，拜拜。搭咗成個鐘巴士，終於到呢個 TTC， 猶豫再搭。我哋仲有4個站先到呢個目的地，我哋到目的地再見啦。應該太嘈，咩都聽唔到。哇！終於到，搞唔掂，差唔多搭咗成2個鐘車先到。係我哋未到個門口，我哋去咗第一個目的地先。突然間入咗嚟一間玩具鋪。但我懷疑佢啲 Jellycat 唔賣，勁多。之後呢度成班細路喺度排隊，真係幾好。玩具鋪幾咁多，但係呢啲全部都係假 Jellycat 咯，勁多係假 Jellycat 咯，笑死我！我哋研究下呢度有冇真 Jellycat 先。哇！勁多呢啲 farmers market， 勁中意買，但係我應該唔會喺呢間咯，因為我唔想攞住成程咯。但係真係好多呢啲咯，真係隔一條街就已經有好多。係呢啲全部都係 organic， 唔係係嗰啲先係 organic。超級休閒咯，因為今日仲要係極好天啦，我唔知大家見唔見到，超級藍啦，又係冇雲啦，但係就極曬咯。我哋第一個目的地係 Krispy Kreme， 唉，我係要買㗎啦，總之極速買完咯，因為入邊太嘈，所以就出到嚟先講。係啊，呢個 Krispy Kreme 係要喺 City Centre， 唔係 City Centre， 係要喺downtown先會有咯。我呢啲住咁北嘅人咧，係永遠都係要落downtown先會有。好，我哋經過就買下啦。我本身買4個咯，即係佢送多咗1個俾我咯，好多謝，好多謝個店員。係，佢本身留我買6個啦，但係我話算啦，4個算，我驚食唔晒。咁點知佢送多咗1個俾我 ，OK。但係我而家要攞住全程咯，是但。係，今日真係極好天咯，唔係講笑。好，我哋繼續行，睇下行下會去到邊度，再入去一啲得意嘅鋪頭再咩啦。因為我今日應該係會行到去 Woodbine Beach 嗰邊嘅，所以就係我哋慢慢行啦。嚟咗間咖啡鋪，我見評價唔錯，之後有 Google review 幾高分，所以就入咗嚟，仲要係冇人。我哋可能打陣出翻去嗰度，因為你有啲焗。係，我哋不如我哋坐出邊，即係有啲焗，唔係講笑，好似冇開冷氣咁。我哋坐出邊，雖然出邊有啲曬，但係真係勁 chill， 真係就咁。佢幾好飲，雖然有啲甜，好似唔係撈勻，但係幾好。雖然啦係超超啦，但係即係我覺得係有少少坎坷，即係我可能反咗個鏡頭俾大家睇下。即係其實大家睇幾咁超嘅一個 community， 但係真係無可避免就係會有行蝦睇到咯。即係我唔知大家見唔見到。即係我覺得係好點講咧，嚟到呢度真係好睇得出，真係行乞呢樣嘢係好 common 咯。即係你對比你喺香港嘅時候，你即係都會見到，但係唔會咁頻繁咯。但係呢度真係你一落downtown，真係周街都係咯，唔係講笑。哇！仲有好多狗狗，好開心。我覺得我喺度可以坐好耐咯。極多狗咯，因為今日極好天啦。之後我懷疑
因為呢邊啲區全部都係 house 為主啦，咁所以都應該好多樓主會住喺呢頭咯。之後我就喺呢個位，就咁坐喺度，之後就咁喺度睇，真係都幾正，唔係講笑。笑死我！我喺個咖啡店坐咗成粒鐘咁滯，勁 chill 咁喺度望住個十字路口。但係呢啲天氣真係好適宜行路咯，真係 city walk。之後我今日仲要着裙仔，因為我今日真係成日有啲熱，唔係講笑。仲要見到好多狗，幾時可以有一隻三毛耶可以迎面而嚟？我就會即刻問佢可唔可以 pet。我就係想要三毛耶就得㗎啦，但係勁多大狗咯，唔係講笑。我哋距離下一個目的地係仲有9個字嘅行路程。係，我睇下，除非即係中間有啲咩好特別嘅嘢，我會入去睇下咯。但係如果唔係，我就繼續我哋嘅行路之旅。哇，好嘈，唔係講笑。但我真係發覺自己一個人真係有極多我唔應該搭嘴嘅人，即係同我喺度講嘢，真係有咩必要都係冇理都得㗎，唔係講笑。搞唔掂，真係好煩。點解自己一個永遠都係咁？唉，一睇就知道呢啲細路女勁易恰、勁易答話就咩係。但係其實你只要唔理佢咧，佢就唔會理你嘅。好，我哋繼續啦，我哋。我哋應該行咗半個鐘，勁 chill 啦！睇人哋嘅 community，chill 到爆，唔係講笑。我仲要一條大直路，應該仲行多5分鐘就到我哋嘅目的地。終於到啦，就係呢個二手鋪。唔知呢間啲 quality 點咧？係，都唔係好大間啊，其實。係啊，近排係都唔係近排係。呢2年我想要行二手鋪，係我哋一嚟睇下都有咩嘢，勁多人，唔係嗰時都唔係真係好大。我哋睇下有啲咩啱，真係尋寶咯，唔係講笑，即係多到咧係，其實唔一定有收穫，但係純粹係真係即係享受呢個尋寶嘅樂趣。有時真係會見到啲幾唔錯嘅衫，但係因為我而家冇手咧，所以好難去邊拍邊影。如果我真係見到啲我覺得幾靚嘅，我有可能再影，但係真係我冇手，唔係講笑。佢真係多到咧，就係啱啱我行咗一輪都好似冇咩啱，係癲到咩咧？連二手 bra 都有咯，但係我就真係唔係好敢黐線，二手 bra 都有係咩料？搞唔掂，唉，真係。但係即係冇啊，呢啲我覺得都 OK 咯。但係即係呢啲貼身衣物真係搞唔掂。係我哋，唉，我都唔知，好似係冇幾件係。呢間啲嘢有啲唔係太啱我，係，所以可能行多陣就走咗。即係佢集到連呢啲 board game 都有咯。但係如果我覺得如果你揾到啲都幾新淨嘅，都幾抵咯。但係因為我唔係去點玩 board game，所以就還好。但係的確係幾平嘅，講真，唔係講笑。即係如果你抄啦，當然係要係。佢除咗衫啦、玩具啦、電器都有嘅。當然唔知 work 唔 work 啊，但係我都話啦，如果你係當擺喺度一個 props， 其實都真係幾平。你睇，即係呢個唔知幾多年前嘅 Panasonic 都係30蚊價錢。雖然我唔知用唔用到啦，但係就係咁講。即係呢啲舊式嘅 DVD 啊、VCR player 啊，或者有個 printer 添。呢個 printer 咁似我屋企嗰部，我8蚊，黐線。但係真係唔知用唔用到咯。呢啲真係要搏咯，唔係講笑。呢個係我屋企嘅 printer 咯，
雖然有可能係舊一個型號，但係真係勁平咯，8蚊係咩料？8蚊，黐線喎！仲有得 copy 嘅，8蚊加自己個 printer，平到流，唔係講笑，係真係搞唔掂。之後仲有床單啦、床笠啦，呢啲係毛巾啦，呢啲我真係唔夠膽買啦，唔係講笑。之後仲有畫啦、畫框啦，各種電器啦。嗰度都有35蚊啫，雖然唔知用唔用到 Panasonic 㗎，唔差㗎，但係真係唔敢用呢啲，搞唔掂。唔好話爆炸，即係之前上一手用過，用嚟做過啲乜嘢都唔知嘅時候，就真係唔係好敢買啦。係，之後仲有咖啡機啦、擺設啦，係咯，真係搞唔掂。係，真係乜都有，唔係講笑，煲都有㗎，真係勁夠咧，係夠到死咁滯，都有市場㗎，都有人買㗎，唔係講笑。係，我多數最後會喺呢度睇下有冇啲咩嘅首飾啊，但係好似唔係太啱我，唔係講笑，有啲舊，唔係有啲舊，有啲唔係太啱我呢個年紀，所以就算。鏡頭都有係咩料？因為鏡頭嚟㗎。係嘅鏡頭，雖然我唔知咩鏡，但係呢啲係咪貴啲嘅嘢？哇！用唔用得㗎？我好好奇，唔係講笑啊，係鏡頭喎，黐線㗎喎！哇 ！DVD 機啊，唔係 DVD 機，黐線呢啲 video 機，究竟用唔用得㗎？唔係講笑。唔係講笑，菲林機都有咯，黐線。雖然唔係好抵咧，因為我啱啱上 eBay 睇，其實都係差唔多咁嘅價錢，但係呢部機係1988年嘅菲林機，唔係講笑，笑死我！真係乜都有咯，唔係我，真係可以過嚟尋寶，搞唔掂。我啱啱有啲衝動想買啦，好似好正咁，但係我發覺 eBay 好似係仲平，咁所以就算，我就唔搏啦。係，我哋走啦。我哋出翻嚟了，我哋而家行去呢個沙灘，係因為我行過去都要40分鐘，雖然而家其實仲有好多時間，但係我當慢慢行，係咯，咁就而家出發去呢個沙灘，但係真係搞唔掂。每一次去 Fellow Village 都有好多唔同嘅嘢，都係大開眼界。係，我哋行啦，再見。行咗半個鐘嘅住宅，終於去翻啲有商鋪嘅地方。我哋而家應該仲有10分鐘，左右就會到沙灘附近。但我哋想行埋呢條街先，因為呢條街係我之前拍嘢嘅時候無意中發覺真係幾 chill。之後想去翻上次我去買士多啤梨嗰個 Organic Market 去買翻啲水果。係，我哋去到再見啦。因為其實真係 chill 到飽，因為其實都冇乜目的地咯，應該咁講，真係亂咁行咯，係咯。佢落緊山，我哋希望今日嘅黃昏係好睇。我哋而家係嚟到 Queen Street East， 我哋行一陣再去沙灘。我哋去翻我上次拍嘢嘅時候嘅 Strawberry， 之後呢個 part 應該上次係落緊雪咯，而家係凋謝晒。我應該行多一陣，前面就轉右了。勁熟悉咯，上次嚟仲係落緊雪，好似就係嚟呢間，好似係咪咧？又買咗士多啤梨，4蚊一籃，幾好。翻去睇下好唔好食。之後我哋去行翻啱啱嗰個 park， 就睇日落啦。而家已經黃昏啦，見唔見到？我哋而家入咗嚟呢個甜開做咩咧？因為我有啲頸渴痛，我有啲餓，所以想食少少嘢。咁咧最平價嘅選擇肯定就係 Tim Hortons，所以就係我哋買完嘢就諗住喺個沙灘邊度食咯。我哋今日使咗25蚊左右啦，應該呢度7、8個幾。之後啱啱買咗條青瓜同呢個
士多啤梨呢度係5蚊，之後呢個再加個 bagel 係7蚊，之後啱啱嗰杯嘢都係7蚊，所以就係7蚊啦，7蚊啊，即係21。之後呢度25蚊左右，計埋車錢就30蚊內，即係平靚正，唔係講笑，係慳錢就係咁，咩都唔買，係。哇！個天而家已經橙色，雖然個角度有啲差，但係我覺得就咁睇海都好正，唔係講笑，好近添，我食緊嘢，勁正都唔係講笑，就咁聽海聲都可以聽成日，仲要冇乜人，搞唔掂，好正。唉，真係心煩嘅時候睇下海，真係一片平靜，聽下海浪聲，係話咩一面開始買嘢先。係我哋喺度慢慢咁睇日出，我成日想講日出日落啲嘢。我哋要走了，因為有啲凍，唔係講笑。海邊都唔係海嚟嘅，湖邊係的確有啲凍。係我哋要同呢個沙灘仔説再見了。係因為其實已經太陽落山咗啦，見唔見到？唔係，其實都未，呢邊啊仲有少少都係，但係呢邊已經黑，又唔係黑晒嘅，即係已經冇晒色啦。喺嗰邊咯，係我哋趁未完全天黑，我哋要走啦，因為我翻去都要成個半鐘。好啦，我哋呢啲日常嘅 vlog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其實我都唔係好知我話影咗啲咩畫面俾大家睇咯，即係希望有畫面可以出到嚟之餘係真係咩咯？係啊，就係一個好平凡嘅一個 vlog， 求其即係求其行，唔係講笑，完全冇目的，就係諗住行下散下心就咁算啦。係，我都要翻屋企啦，因為我有啲餓啦，唔係講笑。我翻到應該都10點㗎啦。好啦，我哋下條片都唔知幾時見啦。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！但係我見到3個嘢，我好想衝過去啊，但係佢已經走咗啦。好算，我哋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，拜拜拜拜拜。